有老婆唔係問題啊，有佢老婆先有問題啫嘛。我會做咩？佢俾人告強姦，佢話條僆無事後反嫁。咁佢唔揾我，你幫佢打？我幫佢揾人打個八婆啊！喂，大佬，你律師嚟嘅，所以咪用最 effective 嘅方法。唉，唔好講啲掃人嘢。我最近咧去咗台灣鬧交。你有冇試過俾8條女圍住你360度咁跳舞啊？我試過，我真係試過。跟住咧，咁我要晒8件，我都搞唔晒㗎，咁好唔符合經濟效益㗎嘛，所以我淨係揀咗1件，揀咗字樣衰嗰件，咁佢即係一定冇公開啦，即係佢一定乾淨啊！喂，但係台灣妹出名易溝難別嘅喎，你唔知係冤到你翻香港？笨蛋算啊！佢 part time 嚟嘅，佢撈工去公間，佢冇撈公間咪揾個公間咯。我補咗2000蚊俾佢，佢仲借埋老公架車俾我揸添，係咪好高性價比啊？冇道德底線，情節特別嚴重啊！有得玩你唔玩 ？Sorry， 我唔應該講呢啲啊。你真係有問題。阿知有老婆，有老婆唔係問題啊，有佢老婆先有問題啫嘛。到今日，我哋都仲清楚記得5年前。阿嫂，乜咁遲嚟啊？喂，個人跟翻我進度先啦！你邊位啊？我啲客啊，俾你嚇走晒啊！我個場俾你毀滅咗，係毀滅咗啊！我報警，你老婆坐過世啊！徐生要唔要單啊？唔使啦，唔該。斟杯茶俾徐太啦，成碌葛咁。阿嫂，其實係我哋唔好嘅，但係我真係好想知道你係點樣揾到嚟呢度嘅咧？我睇過阿哲啲 message，你哋話今晚 book 咗房去街記打邊爐啊嘛，跟住你又覆咗個偷笑嘅 emoji 啊嘛，我又想問下啦，如果係打邊爐，做乜春嘢要偷笑咧？全香港有4間有街字嘅夜總會，新佳麗、俏佳人、新俏佳人、金粉佳人，我第2間就掛咗佢哋啦。如果再係下次，我會抬住個仔死俾你睇。如果我屋企有個咁嘅福爾摩斯，我就索性培養第2啲興趣算啦。打下坐啊，禪修啊咁樣。嗰啲咩 part time 啊、台妹嗰啲，你諗都唔好諗啊！喂，但係我哋啲屋企冇偵探嗰啲咧，幾時可以跟你過台灣公間你嗰間？唔可以 VP 有冇可能啊？冇可能，台灣興咯喎。唔興咯。福爾摩斯殺到你啊！唉，走啊走啊走！冇別㗎啦。唔撇咯〜